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八字嘅個案，呢就係一個再婚嘅一個嘅考慮啦。喺幾年前咧就有一個男士咧就過嚟算命，咁佢就係問咧就係佢好冇識到個女朋友咧，好冇同佢結婚。咁我心諗，如果你有個婚姻嘅機會，咁你咁點解唔結婚咧？點解咁多考慮咧？原來咧佢咧就曾經幾年前咧就離咗婚。咁而家咧就有帶住一個小孩子嘅，咁我哋就睇睇呢一個嘅八字啊。呢個男士咧就生於1973年，就係癸丑年，11月就係呢個癸亥月，14日咧就係呢個甲寅日，咁生嘅時間咧就係呢個己巳時嚇。咁我哋睇睇佢呢個八字咧，佢呢個八字咧係有兩個財星嘅嚇。咁財星就係佢嘅太太咧一個就喺年支，另一個咧就喺時干嗰度嚇。咁但係我哋睇到呢兩個財星咧，其實佢嘅遭遇就完全唔同嘅。第一個財星咧，咁佢周圍咧其實都係圍住啲水嘅嚇，呢度上面一個癸水，隔離就係一個亥水。咁但係第二個八字個財星咧就係坐住一個巳火嘅嚇。咁呢個日主咧，佢係甲木人，就生於亥月咁佢呢個月令咧就係一個偏印。咁一個偏印人咧，佢個性格咧就比較孤獨。咁同埋咧就平時都生活咗喺自己嘅幻想之中，咁對其他人咧個態度都比較冷漠嘅。咁佢第一個財星咧，呢個正財喺個年支嘅財星咧，就啱啱就坐喺呢個亥水嘅隔離。咁所以佢亦都講咧，佢對佢第一段婚姻咧，對個太太咧個態度係比較冷淡一啲嘅嚇。咁我哋喺八字嗰度咧就睇下，佢喺2009年2月嘅時候咧，佢就係離婚嘅嚇。咁佢當時就行緊呢個己未運，有個己字嚇。咁我哋見到天干裏面嗰兩個己咧，都係克走咗佢個癸水啊。咁癸水就係佢正印啦，正印就係佢個家庭啊。咁即係呢個己土咧，就克走佢個家庭嘅癸水。咁但係我哋亦都睇到呢個嘅地支咧，佢呢個地支咧，佢呢個丑土咧就出咗嚟啊！呢個丑土就出咗嚟。咁但係丑未咧就同佢個大運就衝嘅嚇。咁呢個財星咧就被衝。咁去到丁卯月，去到2月嘅時候咧，呢個卯木咧就克走咗呢個財星克走呢個丑土。咁所以咧，佢係個家庭被克咧，亦都係佢個財星被克嘅，所以佢就係離婚啦。咁過咗幾年之後咧，就去到2016年啦。咁佢咧就識咗另一個女士嚇。咁我哋見到咧喺八字裏面見到呢個丙火咧就生旺呢一個嘅年干肉嘅己土啊。咁佢點解呢個丙火能夠生旺到呢個己土，唔俾呢個癸水克咧？原來當時佢行緊嘅運咧就係戊午運，呢個戊呢個字，戊咧就克住呢個癸或者合住呢個癸水嘅嚇。咁所以丙火就能夠生旺呢個己土。咁但係丙火係陽火，己土係陰土，咁所以佢生旺咧就係嗰個力量咧轉化就唔係十足㗎。咁所以當年2016年嘅時候咧，佢就比較考慮得比較詳實深遠一啲。咁我哋見到丙火咧就係佢個食神食神咧即係佢個思想己土就係個正財星。咁其實當年咧佢個食神即係佢個思想咧就好想揾一個女人嘅咁但係只係好多嘅考慮。咁去到2017年嘅時候咧，佢就丁火就係佢個傷官，咁傷官就係佢個勇氣咁丁火就生旺佢個己土，即係佢個勇氣咧就跑出嚟咧，就想好想得到一個嘅財星啦，得到個太太啦。咁我哋亦都可以睇到地支裏面咧，呢個辛金同埋呢個酉金咧，呢兩個金咧其實就生旺咗呢個亥水。亥水生旺呢個寅木生旺呢個巳火就生旺呢個己土咁所以咧，佢喺2017年嘅時候咧，就同呢個女士咧就結婚就進入咗第二段嘅婚姻啦咁所以我哋見到呢兩個財星咧，佢喺個遭遇上面咧都係完全都係唔同嘅。咁第一個財星咧就係周圍都係一個冷冰冰嘅水。咁第二個財星咧就坐住一個嘅食神，即係佢自己嘅食神，就係佢自己嘅思想咁就係被呢個巳火所生旺嘅咁所以呢個八字咧，我哋睇得到咧，就係如果一個男士想一個美滿嘅婚姻嘅話咧，咁你首先咧就對個太太咧就唔好太過冷冰冰啦咁你一定要係用一個熱情咧就生旺呢個太太。咁呢個太太咧就能夠幫你咧就係建立一個美好嘅家庭。
同埋你自己有個比較好嘅事業啦嚇。咁今日咧就視頻咧就講到呢度嚇，咁就多謝大家嚇。